喂，歡迎翻到嚟 WiFi 花社系列。咁點解得我一個呢？就係其實呢，我今次咧都好想分享俾大家聽下，我啱啱咧去完西班牙馬德里呢個地方嘅。其實呢4日嘅 schedule 都幾趕急嘅，因為其實我哋每一日咧，我哋都進行緊一啲同客人去對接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又去 site visit，跟住之後我哋就有拍攝當日咁，同埋一個少少嘅慶功咁樣咯。咁其實 first day 我哋到埗咗之後啦，主要都係同客人去輕輕有個真正嘅見面啦。咁跟住之後我哋都講一講嗰幾日嘅拍攝嘅安排啦。咁但係以我所知呢，去到 last minute 呢，今次客人呢係做一個 sponsorship 去馬體會，所以今次對接同交接呢，我哋都會係唔止一個 parties 嘅。馬體會嗰邊都有佢哋自己嘅一定嘅要求啦，客人都要去跟隨翻佢哋嘅 request， 咁佢再同我哋去進行溝通咁樣。咁我哋去到第2日啦，咁我哋就會進行呢個 site visit 啦。咁同埋第2日嘅朝早當日呢，我哋客人同埋馬體會呢係進行咗一個簽約儀式嘅。晏晝就去咗正式嘅拍攝場地啦。咁其實原身呢，我哋係去真係馬德里大球場度進行拍攝嘅，有佢哋嘅 VIP room 啊，我哋都參觀晒。咁其實我哋都覺得幾壯觀嘅，同埋我哋真係有入咗去下邊球員出場嘅位置嗰條通道。簡單嚟講 site visit 我哋就完成。晏晝呢，你到黃昏啦，4點嚟5點嗰邊嘅時間，就我哋自己嘅自由活動。今次都邀請埋 Angus 同我哋去一齊過去啦，因為我哋就去飛一個航拍，本身係個客人 request 話想要一個航拍嘅 shot 啦，而我哋都有同馬體會嗰邊去講，我哋會有呢個情況。咁好啦，到我哋出翻球場外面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喺球場個邊位，咁我哋就飛航拍。咁而 Angus 大嘅個航拍呢，就係 DJI 嗰部好大部嘅航拍機。咁啊飛到差唔多完成啦，咁啊之後 Angus 就話OK 啦，footage 夠啦，咁我哋就準備走嘅時候呢，喺遠處就見到有3個警察行過嚟，因為嗰個 area 應該都唔會有人特登會行過嚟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估計會唔會其實係過嚟揾我哋呢？咁點知係真係走過嚟揾我哋。咁其實佢哋3位警察都好好，即係好有禮貌啦，好好人啊。咁佢都問清楚點解會飛航拍啊。其實我哋都有估計，其實點解會唔俾呢？係話首先可能個球場都比較近機場，咁所以可能佢哋都會有啲 concern啫咁樣。咁嗰時阿 Grant 就即刻聯絡翻馬體會嗰邊嘅 marketing， 咁佢哋就同警察溝通完呢，咁我哋就叫有驚無險啦，咁就可以拍到 shot 咁樣就離開咗。Day 2嘅尾，我哋係完咗馬德里大球場呢，我哋之後係去咗真正佢哋 confirm 咗嘅拍攝場地，因為去到 last minute 佢哋都仲改緊嘅，就要去我哋馬德里嘅訓練球場。咁其實就遠咗好多嘅，因為我哋本身得知嘅 information 呢，就話喺馬德里大球場，咁所以喺我選擇住我哋住嘅地方嘅時候呢，我係揀一個好近大球場嘅一個 B&B 嗰度居住。咁但係佢就突然間改咗場地，咁我哋就變咗我哋嗰個車程呢，係本身我哋可能個 B&B 去大球場嘅車程可能係5至10分鐘內，但我哋變咗係要半個鐘。咁我哋去到 Day 3咁啊，正式拍攝日子啦。咁我哋就一早8點鐘去到嗰個場地 set 場啦。咁其實我哋都幾趕急嘅，因為本身馬體會嗰邊呢，佢安排咗3個球員俾我哋啦，每個球員得20分鐘，仲短過上次我哋去法國嚟2拍攝嗰個時間。但係佢哋每一個球員拍攝嘅嘢都係比較多，即係可能佢哋本身 TVC 入面要拍嘅 shot 啦，跟住就係一啲綠幕嘅拍攝啦。咁好得意嘅，因為個綠幕呢，本身我哋安排係set 喺室內嘅一個地方，馬體會嗰邊同埋客人嘅 concern 咧，因為個時間太趕急嘅情況下，所以會唔會將個綠幕 set 翻出嚟？所以變相咧，我哋就呢個位就係最 challenge 我哋啦。佢哋球場嘅位置呢度拍攝完，跟住我哋喺草地側邊休息嘅位置 set 咗個綠幕出嚟。有一個規矩就係啲腳架唔可以擺上球場上邊，所以咧其實佢哋嗰個訓練場中間嘅位置係真草，但係側邊嗰個 area 係假草。咁所以咧，啲球員一拍攝完咧，就即刻行過隔離就拍綠幕嘅先。其實成件事就好順利。我哋夜晚就同客人去個小慶功啦，咁樣行都好，最後都好滿意。我哋簡單啲嚟講，呢幾日嘅 shooting 就係咁去，都幾急。去到我諗 Day 4就已經係我哋準備翻香港嘅日子啦，因為我哋係一早搭飛機，跟住就翻嚟香港。一次比一次好啦，因為經過上次法國嘅一個經驗啦，所以今次去到西班牙嘅時候，我都會有一啲位置去再做得好咗啦咁樣。但係今次就連埋 Grant 佢哋一齊去咧，我冇咁大壓力咯，應該
就係咁樣咯。而我所知呢，咁嚟緊都會有韓國嘅 Work With Us 喎，咁唔知大家會唔會想睇呢？咁如果大家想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comment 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！哇，係簽名嘅波衫啊！呢個簽名係今年隊長13號叫 Oblak 嗰個龍門嘅親筆簽名嚟嘅。